Cafe Monster。離開自由之丘，我哋過返去中目黑食我哋真正嘅午餐。西口二出口一出呢，就會到達我哋嘅目的地啦。呢間叫三字堂製麵嘅食店係煎麵專門店嚟噶，而我哋嘅目標唔係佢，係佢啊！芝士煎麵，睇下 menu 先。佢有好多款唔同嘅煎麵，而呢度嘅特色呢，係可以揀埋煎麵嘅溫度。鋪面唔算細，仲有好多位，所以而家可以慢慢食，唔使急。中目黑呢個地方呢，係我嚟咁多次東京呢第一次嚟嘅啫。雖然呢唔可以話係為咗呢一個麵而嚟，但係有一半嘅目的呢都係為咗呢個芝士煎麵，一個好創新嘅煎麵啊！我都未試過，上網都幾出名嘅。咁而家就嚟到啦，我就試下先啦。倒晒先啱噶嘛，咁啦，倒埋落去先又唔夠。試下先。OK 喎，我本身又冇乜期望嘅，講真，好似有啲 fusion 咁咧，即係得個名咁咯，以為有 OK 嘅價，攞一啖先。同埋佢個汁咧，唔係嗰啲好濃嗰啲煎麵汁嚟㗎，係偏向酸酸甜甜嗰隻，我最中意呢隻。呢一個煎麵汁咧，入邊唔係冇嘢嘅喎，入邊都有好多材料，有呢個名門卷啦，有啲肉啦，有幾粒肉㗎，好多名門卷。然後咧，仲有我最中意嘅筍啊，睇下嚿肉幾大個，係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食咗一半啦，我可以咧，因為呢間鋪頭咧嗰啲煎麵咧係可以揀佢嘅溫度喎，由熱啦、中等啦、凍啦同埋冰咁樣揀嘅。可以肯定話你聽咧，煎麵咧一定要食凍咯，即係冷或者冰都得嘅應該。我就揀咗冷啦，因為咧煎麵最好味之處咧，就係冷嘅煎麵配上熱嘅煎麵汁嗰種相遇嗰種叫咩？嗰種化學作用啊，最好味就喺呢個地方。同埋頭先因為再叫咗一個呢個啦，呢個咧就係冇芝士版嘅煎麵啦，係呢度嘅王牌 No.1嚟嘅。但係其實我發覺只不過係冇咗個芝士，同埋佢多咗2塊叉燒同埋個雞蛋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個麵咧，我叫咗溫啊，即刻完全係兩回事嚟㗎。所以咧，煎麵一定要嗌凍嘅煎麵先好味。另外咧，我覺得加咗芝士嘅煎麵咧真係好好味。同埋本身我以為個芝士咧會好容易乾啊，即係佢會變咗硬啊，即係你煲得耐嘅話，但係冇喎，佢而家仲係好水潤嘅喎，非常之正。我估唔到芝士煎麵係咁好味嘅，好唔捨得啦，就係食完啦。食完嘢，我哋就去咗朝聖 Travelers Factory， 呢間係文具控必去嘅地方嚟㗎。不過呢，我就唔係文具控，亦都未入手呢度最出名嘅 Travelers Notebook。我純粹係好中意行逛小店，同埋好中意睇雜貨啫。呢間鋪嘅日式工業風裝修呢，真係好靚啊！嚟中目黑其中一個目的咧，就係嚟呢間旅行雜貨店啦。佢係位於一個好隱蔽嘅巷入邊嘅。
咁咧，但係好多人都慕名而嚟，因為咧呢度有好多關於旅行嘅雜貨，全部都好靚啦。我已經揀啱咗啲心水貨品，睇下。跟住呢個好好喎，佢點樣會扮係一個信封咯，咁我就可以擺晒每次去日本每一個 trip 一個咁樣擺咯，咁就可以好方便咁樣收集翻。呢個係睇先，呢個係600 yen 買一個呢個。啱啱咧就買咗頭先講嗰本簿啦，然後呢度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度有個印仔區咧，可以免費俾你吸印嘅，勁多印仔揀啊！睇先，終於都吸完啦，差唔多吸晒佢呢度嘅印啦已經。除咗商店之外咧，呢度樓上仲有間 coffee shop 可以飲咖啡。到中目黑咧，當然咧唔係淨係食芝士之麵同埋去嗰間雜貨店啦，仲有一個好重要嘅目的嘅。而家咧就去緊呢個重要嘅目的地啦。呢個啊目黑村啊，想睇櫻花但好似冇喎，少少都冇，枯枝咯，可以俾少少我。其實我都知咧，呢個日子咧係未有櫻花住噶啦，而家只係3月19號咯。咁盛開櫻花嘅季節咧，上網睇咧係3月尾先有，但係我都抱住咗10% 嘅希望嚟到，結果就真係冇得睇嘅。不過唔緊要，呢條橋咧，除咗係櫻花拍攝嘅櫻花熱門地方之外咧，仲係一個日劇嘅拍攝地方嚟㗎。中目黑就係最高之離婚啦，大家有冇睇過咧？呢條就係宿山橋啦。不經不覺，原來最高之離婚已經係5年前2013年嘅日劇啦。宿山橋同埋朝日橋呢，就係劇入邊出場率好高嘅地方嚟㗎。仲有呢間目黑村隔離嘅洗衣店都係拍攝場景嚟㗎。見到真心呢，真係好興奮啊！中目黑呢個地方呢，我一定會再嚟，因為真係好想睇到呢條目黑村滿晒櫻花嘅樣啊！今日呢，我哋好早翻到嚟酒店啊，因為呢，我哋今日買咗壽司翻嚟食，咁呢，啱啱呢，就 hold 住呢個超級市場就嚟閂門嘅時間呢，就搶到3碟嘅半價壽司啊！因為呢，日本嘅超級市場咧，通常就係8點至9點就閂門啦，咁佢就會喺半個鐘頭之前咧，就會貼啲貼紙寫住半額啊、7折啊咁樣嗰啲，咁我就分別去咗2間嘅超級市場咧，就搶到3盤壽司啦。咁呢碟就係喺松坂屋嗰度搶到嘅，呢2個咧就係喺上野嘅 ABAB 嗰度搶到嘅。咁松坂屋呢個咧就搶嗰時得翻一碟嘅啫，但係其實我比較翻咧，我覺得 ABAB 嗰個似新鮮啲。但係頭先忍唔住食咗一嚿松坂屋嘅壽司咧，食咗大致嗰嚿咧都幾好味喎。咁而家我就開餐先啦。啊，唔係，另外我仲買咗呢個期間限定 Häagen-Dazs 嘅綠茶雪糕雪條啊。呢個咧一直都好想食噶，頭先喺超級市場就順便買埋啦，都係200幾yen啫，好平。另外仲有2支嘢飲，都係100yen左右嘅。咁全部嘢加埋咧都係2000yen都唔使，非常之抵食啊！咁而家唔講咁多啦，我真係好肚餓啊，食先啦。咁啊，唔好睇小超級市場嘅壽司都好有質素。超級好味嘅呢個 Häagen-Dazs 嘅綠茶雪條，但係唔知係咪酒店個雪櫃咧唔係好凍咧，嗰啲雪糕咧溶溶地，但係咧佢最好味嗰個位咧係出邊呢個脆皮咯，個脆皮入邊呢啲係啲綠茶朱古力嚟嘅，之後一齊食咧係超級正啊！
第二日完結，總結一下我究竟使咗幾多錢先。食腰種牛肉球用咗352 yen， 食芝士撻用咗200 yen， 來回自由之友嘅車飛用咗320 yen， 中部黑芝士煎麵食咗1020 yen， 超級市場嘅壽司晚餐呢用咗995 yen， 夾埋就係2887 yen 啦。用返當時嘅匯率0.069計算，咁即係第二日呢就用咗港紙199蚊，連埋第一日暫時係用咗2201蚊嘅。下集預告嚟到第3日嘅行程都係以食為先，重點推介高円寺一間超好味嘅天婦羅店，記住睇啦！